好，我哋開始今日嘅主日學。好，我哋一同禱告啊！親愛嘅主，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今日有生命氣息。我哋每一天嘅存留都係因着你嘅恩典，亦係為了你嘅榮耀。我哋感謝主，我哋今天早上你救贖嘅子民被招聚，一同嚟到敬拜你。我哋讚美你喺我哋各人身上嘅作為，我哋感謝你喺我哋各人身上嘅護理。我哋亦都存着盼望嚟到走我哋前面嘅道路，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每一步都有你自己嘅拖帶同在同埋引領。我哋將我哋呢一次嘅主日學，我哋一同嚟到去閱讀呢本成長神學嘅時候，求主你嘅靈都幫助我哋，不單喺星期日主日學呢段時候一同學習，亦都喺我哋閱讀思考嘅過程當中，我哋被你自己使人成聖嘅真理，使人成聖嘅聖靈嚟到陶造改變我哋嘅屬靈生命，讓我哋喺每一日嘅閱讀，我哋嘅心思意念，我哋都係被你心意更新而變化，讓我哋嘅所思所想都滿有你自己嘅形象。求主幫助我哋喺今日呢一個鐘頭嘅學習，都滿有你自己真理嘅靈嚟到充滿我哋。我哋咁樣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好啦，咁今次呢係我到我負責啦，我負責3次啦，呢次嘅主日學啊。咁之前嗰幾次呢，有阿 Noel 啊，有阿 Jenny 喺大家當中嚇。咁我理解呢個都係全書嘅結構啦。我哋已經咧嚟到書嘅第4部，第4部總共有差唔多10章，由第10章到第19章，其實係從唔同嘅實際情況，或者作者俾我哋一啲不同嘅例子嚟到去幫我哋應用。我幾中意佢。雖然你感覺有啲重複嘅本書嚇，係有啲重複複嘅，不過佢每一個例子呢，其實大家性格都唔同嘅。有一啲嘅路徑呢，就可能係特別對我有提醒，可能有啲嘅路線路徑呢，對你就唔係好大提醒嘅，因為你個問題唔喺嗰度。咁所以有時有一兩章呢，你睇下佢有啲沉悶，好似對我冇乜提醒嘅，冇乜所謂嘅，因為呢個就係唔係每一條路徑都係適合你，唔係每一個章咧嗰啲嘅例子都對你有提醒。咁你可以咧讀嗰兩章唔係好大感覺，唔好氣餒。有時讀一本書咧，唔一定要第一頁到臨尾嗰頁咧，你都要攞晒裡面每一頁，你先叫讀完嗰本書嘅。千祈唔好有咁嘅壓力即係讀完之後，你可能有少少嘅提醒，但係呢啲書嘅嘢咧，你放咗喺屋企，佢唔會無端端唔見噶嘛。你有一日可以睇翻噶嘛，或者你有一日咧，諗起弟兄姊妹遇到啲難處，我想幫佢，但係我又唔係好懂得，咁你又可以翻返本書睇下嗰幾章咁。咁呢個咧都係我常常咁做嘅。我屋企有啲書咧，我特別中意嗰啲咧。我真係睇幾雲嘅。我記得我以前睇Eugene Peterson 嗰本《Leap Over a Wall》，中文翻譯咧叫做《俗世聖徒》啊，就係講大衛嘅。我第一次睇嗰本書咧，即係由大衛嘅撒母耳記上第16章去到列王記上嘅第2章，勾畫成個大衛嘅生平。講到大衛咧，我哋成日都有個好固定嘅印象，大衛係一個合神心意嘅人啊嘛，係超級屬靈嘅。
咁但係咧嗰本書藉着聖經咧，俾我睇到佢都幾敗壞嘅喎。咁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係大學，我讀大學嘅時候。咁然後到我隔咗幾年我又睇，出嚟侍奉我又睇，我前後睇咗4、5次嘅。其實我有一句說話咧好深刻嘅，佢就話大衛嘅生平係由乜嘢整合咧？佢就話咧係用 grace 同 guilt， 恩典同罪惡啊。佢話佢大衛整個嘅生平就係恩典同罪嘅結合。你覺得，你唔好以為都好似好簡單喎，我就覺得都係好深刻對大衛嘅理解。因為如果我哋唔明白我哋嘅 guilt， 其實我哋唔係太明白神嘅 grace。但係我哋越明白神嘅 grace， 我哋就越係能夠面對我哋自己嘅 guilt， 相輔相成嘅，相輔相成。但係我大學生時候睇嘅時候咧，我唔係好明嘅。其實一個20歲嘅人，你點會明白深刻體會咩係 grace， 咩能夠深刻體會自己嘅 guilt 咧？有時你會發覺自己嘅唔好都係頭腦上，我其實真係唔係太差㗎。有時真係咁諗㗎嘛。慢慢咧，我發覺原來自己都真係幾複雜㗎喎。嗱，咁我開始人越大就諗呢啲咁嘅嘢。咁我相信呢啲書咧，喺我哋唔同嘅階段咧，有唔同嘅領受嘅。嗱，我理解呢本書有幾方面啊。第一咧，講到成長咧，首先我哋要有全面嘅、有系統嘅嚟到去教導人認識神嘅心意，同埋好似呢一本書，佢會提供一個嘅屬靈嘅框架喺第2部分嗰度啊。父神嘅恩典、基督嘅榜樣、聖靈嘅協助。嗱，佢都將屬靈嘅成長放喺一個聖經三一神嘅框架。嗱，咁咧，所以呢一本書就有一個咁樣嘅正規神學框架嘅教導，讓到你同我嘅成長咧，放喺一個好穩固嘅基礎嘅上邊。第二，淨係正面嘅教導咧，其實都唔係足夠嘅，所以有責備，因為你同我都係自我中心，有悖逆，有否認，有拒絕。如果淨係正面教導神愛你，神愛你咁，有時可能神都會有管教噶嘛，係嘛？好似我哋啲小朋友，你淨係對佢好，佢都唔識體會噶。你鬧完佢之後，佢就知道你平時對佢好嗰啲咧，真係唔係理所當然嘅。即係有愛又有管教。咁我覺得呢本書都幾講管教責備嗰部分嘅。當然唔一定係鬧人嗰種，唔係呢種啊，而係我哋都需要聽一啲我哋未必中意聽嘅說話。咁呢個有時就係關係嘅對質啦，亦都係今日我哋睇嗰章17、18章第17章咧，講到我哋都要誠實啊嘛，面對現實啊。咁呢個係第17章嗰個題目。佢話面對現實，讓真理深化喺你嘅成長嘅裏面。咁有時一句說話都幾真實，殺到埋嚟咧，有時入唔到我哋內心，因為我已經將佢拋翻出去啦。即係人嗰個自我機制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責備或者管教。咁咧，提摩太後書咧，一陣我哋都會略略睇一睇。聖經都係聖經都係神所默示噶嘛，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啊嘛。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第1同第4係正面嘅喎。
中間第二、第三係負面嘅喎。嗱，咁一陣我哋可以講講嘅嚇。嗱，咁咧神嘅教導提供一個成長框架，我哋悖逆需要人嘅管教提醒，咁亦都需要人嘅安慰或者堅固。我哋要能夠接受到外來嘅幫助。但有時有啲人安慰你，你都唔代表我哋能夠被安慰㗎。有時都會咁樣，因為被人安慰其實係有少少被人堅固咁樣嘛。人有時有個傾向咧，都未必中意做嗰個弱者㗎。你有冇見過啲人咧？佢好有愛心，可以好隨時幫助人、鼓勵人。但係咧，你調轉頭，佢有時你鼓勵唔到佢嘅，佢唔會接受你幫助嘅。但係佢可以安慰你，佢可以幫助你，但係佢未必可以接受到你嘅幫助。嚇！咁啊，真正嘅友誼咧，應該一定係雙向嘅。如果下下個友誼就係你做上把，我做下把嘅，可能我有需要嘅時候就爽啫。但係哇，好似唔係喎，你有需要嘅時候我幫你，你都唔聽我電話嘅咁，你係咪當我朋友㗎咁？咁呢個咧，我哋都要接受外來嘅幫助同提升。呢本書都幾強調呢方面嘅，因為佢話群體唔係神嘅 Plan B 嘛，群體係神嘅 Plan A 嘛。咁喺個群體裏面咧，我哋要接受到外來嘅幫助同提醒，對人開放。而唔係咧封閉嘅。對人開放其實都係一種自我成長一個好重要嘅一環。自我即係要開放，開放都係一種自信嘅表現。同行，咁我哋成長都需要同路人。我哋認同人，人哋又認同我哋。我唔知道你近年咧幾時俾人認同過呢？我過去呢2-3年呢，有啲弟兄姊妹，我感覺佢真係認同到我嘅困境喎。都即係講，我唔會多講噶啦嚇，已經成為歷史噶啦。但係有啲弟兄姊妹呢，真係我感覺到佢哋咧，佢真係認同到我喺度經歷緊啲乜。唔係可憐我喎，唔好搞清楚喎，即係佢認同到我一啲嘅掙扎啊。但嗰種嘅認同咧，我就覺得佢同我同行緊。我係呢近呢2-3年咧，我係對關懷事工咧係多咗一個層次嘅去了解嘅，因為原來人能夠被認同，認同唔代表完全認可你嘅行為喎，兩樣嘢嚟嘅喎，係嘛？兩樣嘢嚟嘅喎。認同你嘅難處，你喺嗰個罪嘅裏邊有掙扎咁講，但係唔代表認同你犯罪啊。咁係兩樣嘢嚟嘅喎，係嘛？唔代表認可你嗰個行為，但係你被認同咧，俾你一種嘅力量向前行。或者有一個力量去勝過嗰個嘅難處，或者每個人要突破一啲嘅關口都需要時間啊嘛。所以臨尾第19章佢結束嘅時候，呢本書啊，佢就係用時間嚟到結束啊嘛，係嘛？大家睇晒啦，係咪？係嘛？大家睇晒㗎啦，我知道係嘛？19章佢用時間結束啊嘛，因為佢就係話你成長就需要時間，就係咁簡單咯。即係佢搞呢搞路都好啦，佢成長就係需要時間。咁佢用第19章咧嚟到用時間結束嘅。咁有時我哋做同行嘅人咧，我哋都要俾時間對方去慢慢成長。咁呢個都係我哋喺團契裏面去彼此嘅關顧啊。我哋做教會嘅牧養啊，或者我哋應用喺我哋自己夫妻嘅關係啊，或者我哋嘅兒女嘅成長啊。咁你都要俾啲時間大家去有成長嘅空間，但係呢本書好嘅地方就係俾成長，俾時間去成長，但係嗰個時間裏面咧，原來有啲嘢係人需要去留意嘅咯。
即係佢又第18章嗰度又話，你又唔可以被動噶嘛，又睇咗啦，係咪？咁啊，佢又唔可以被動噶嘛，你有啲主動嘅嘢噶嘛，啊，咁喺啲主動嘅嘢你做咗啦，咁就要時間咯，佢就話，啊，咁所以都好 practical 噶，吓，啊，咁我理解呢本書咧，基本起碼有呢4方面：教導、責備、安慰或者堅固。第4咧就係生命嘅同行者。咁我會認為第4項可能係最緊要添啊！喺呢個書嘅角度，群體唔係神嘅 Plan B， 而係神嘅 Plan A。咁當然佢講個群體又唔係單單我哋嗰種團契大圍咁簡單，而係真係生命有一啲真係佢明白到你，你又明白到佢，佢又接納到你嘅人。可能都唔係好多㗎呢啲人，可能即係我會認為啊，如果你喺生命裏面有3至5個咧，你會真係好投契咧，即係真係好投契啊，都叫做執到㗎啦，開始，即係唔係咁容易揾到呢啲知己朋友嘅，真係，係嘛？我唔係話平時嗰啲就飲飲食食膚淺，唔係咁樣喎。真係同你夾得嚟，明白你一同追求屬靈成長嘅，你揾到3、4個咧，你真係嗱聲感謝神添啊！真係。嗱，咁第17章咧，佢講到真理同靈命係息息相關嘅。耶穌都話：你們必曉得真理，必叫你哋得以自由。約翰福音6章63咧。一句耶穌好豐富嘅說話，我對你哋所說嘅話就係靈，就係生命。所以如果當我哋打開神嘅話語嘅時候，真理嘅靈做工係咁解。同埋點解我哋打開神嘅話語，真理嘅靈做工嘅時候，我哋生命會改變呢？即亦都係咁解。所以我覺得耶穌呢句好簡單嘅說話呢，我對你哋所說嘅話就係靈，就係生命。倪柝聲咧，佢好中意引用呢句說話嘅，然後講一紮嗰啲嘢咧，冇人明嘅，咁呢啲咪叫高深咯。我就去唔到嗰個階段。佢好中意引用呢句嘢嘅，咩靈啊，咩生命啊，咁啊講幾頁噶，哇，真係犀利。知唔知啊？溫偉耀佢一本書咧，叫做《我怎樣信耶穌》嘛，大家有睇過啦，係咪？佢話咧，有邊2個神學家影響佢最深啊？佢話第一個咧就係倪柝聲啊。嗱，當然你未必認同倪柝聲，你識經啊，但係即係本土中國人嘅神學家，咁佢就話倪柝聲。另一個係邊個咧？佢就話佢個細女。因為佢個細女有智障啊嘛，佢話佢第2個，我唔知佢第1定第2啦個排列嚇，咁就話第2個係嘛？啊，即係才女，即係才女，恩泉團契嘅才女。佢第2個係嘛？係應該係第2個。嗱，咁佢就話佢個女啊，好似叫曉華啊嘛，好似深圳麗的嚇。因為佢個病咧，即係令到即係讓佢從一個生命嘅體會去經歷神。咁佢嗰本書又講好理性嘅嘢，點信耶穌，有啲好生命嘅嘢，好薄嘅，一個本書都係102-200頁咁樣，鼓勵大家去睇。好，唔好意思啊，我應該講呢本書，又講其他嘢添。嗱，喺419頁咧，佢話如果你曾經被沒有愛心嘅實話所傷害，沒有愛心嘅實話，咁當然啦。呢個所謂沒有愛心咧，可以係主觀嘅，即係人哋可以係有愛心講，但係你唔覺得佢有愛心啫，因為嗰個係實話咁解嘅啫，即係所以有時都會諗諗啊嚇，或者嗰個咩字啊？害怕，或者害怕聽實話。佢話咧，我哋最大嘅心願，佢呢本書提我哋，就係希望我哋能夠學習喜愛真實。喜愛聽到實話，並追求真實。
嗱，咁黃色嗰幾隻字咧，佢話我哋最大嘅心願應該係咁，或者心志，因為追求成長呢個都係基礎嚟噶，冇人可以喺一個虛假嘅裏面成長噶嘛。佢係咁話我多頭髮咁都冇意思噶，我又自己覺得我真係好多喎，咁都係唔真實嘅啫，係咪先？嗱，並追求真實。雖然有時真理會令人咧心痛，但真理總是我哋嘅朋友。嗱，咁個作者就話，因為真理咧都係嚟自出於神嘅。出於神就係生命，係能夠造就我哋嘅生命嘅。咁我覺得佢呢句說話都係進入我哋呢一章。嗱，佢引用大衛喺詩篇51篇嘅第6節。大衛嗰陣時犯錯啦，犯奸淫啦，係嘛？當然啦，亦都犯埋謀殺啦。喺詩篇51篇佢話：你所喜愛嘅係內裏嘅誠實，你在我嘅隱密處必使我得智慧。新譯本呢，佢話：看啊，你喜愛的係內裏嘅誠實，內心嘅隱密處，使我得智慧。原來即係我想用呢節聖經咧嚟到去應用頭先作者講嘅，我哋個心志就係能夠學習喜愛真實，追求真實。大衛其實佢合神心意嘅地方並不是佢完美啊，而係佢喺佢犯錯嘅裏面，佢願意即係心裏面最核心嗰部分啊，真係冇隱藏嘅，即係意思就話內心嘅隱密處啊，即係我收埋嗰啲嘢咧，我由嗰度我學習去喜愛真實。咁大衛一定係一個有成長嘅人嚟。佢唔係淨係表面嗰陣我理性上同意，哎呀我真係錯啊咁，而係佢係喺佢唔想承認嗰部分深處隱密處，佢都向神赤露敞開。咁呢個咧，我相信係我哋屬靈成長一個好重要嘅基礎同起點。但係我覺得就我哋做人要好誠實咧，都真係幾難嘅，都真係幾難嘅。即係我哋好似剝洋葱咁，我哋剝極都未去到嗰個洋葱嘅核心部分。我屬於都屬於幾坦誠嘅人嚟㗎，我偏向都嚇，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嚇？我偏向啊，即係我唔係話咩，我偏向我唔係話太虛假嗰種人嚇。但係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多層啊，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能夠話我都識得包裝自己㗎。特別你喺教會已經混咗咁耐啦嘛，邊啲屬靈説話，邊啲唔屬靈，個尺度去到邊，大家都知㗎嘛。咁有時我哋呢啲咧都係呢啲經文對我哋好大提醒嘅，好嘛？咁咧，佢喺呢一頁係咩啊？睇下先啊。雖然我知道大家睇咗，但係咧，我想睇下呢度係幾多頁先。非常好，非常好。咁佢話咧，了解何謂真理嘅最基本方式，就係按真理嘅本相去了解，亦即真理就係存在嘅事實。咁佢話相反咧，不存在嘅咧，即係我哋希望它存在，都不會是真嘅。佢話後者咧喺靈命上係常常都係好常見，唔係罕見啊，係常見。尤其當我哋希望某些惡事不是真的，而某些不存在嘅善事是真的。咁佢俾啲例子啦嚇。譬如某人可能希望佢自己係完全無私嘅，但係原來自私係一個不好嘅事實。即係原來我哋喺好多行為上邊都幾自私嘅，但係我認為我一直
我希望我自己係一個無私嘅人，但係我希望我自己一個無私嘅人，嗰個係一個不真實嘅好事。我係一個自私嘅人，原來係一個不好嘅事實。有啲人唔係 EQ 好高嘅，有啲人啊，阿蘇咧有時話我 EQ 唔高啊嘛，即係依家我俾佢話慣咗，我已經接受咗啦。但我開頭嘅時候我唔係好中意嘅，即係我梗係會覺得我自己 IQ 又高 ，EQ 又高噶嘛，總之乜都高啦，除咗脂肪高就係，即係人都有種咁樣噶嘛，係咪？總之乜都好，我哋話我做咩啫咁樣？咁啊，慢慢咧，即係有啲都係不好嘅事實喺我嘅生命裏面嘅。啊，咁你都要時間接受嘅。咁你人大咗，咁咪唔會隨便發脾氣，係嘛？咁你都要慢慢去成長嘅。嗱，咁啊，邊一啲咧係不真實嘅好事，邊一啲係不好嘅事實？有時你啲老公老婆都話俾你知噶，咦，弟兄姊妹嗰3幾個好朋友都暗示俾你知噶。其實你團契職員開會，有時佢都話俾你知嘅。佢唔一定話俾你知，佢顯露俾你知。原來嗰個人咧，令到你真係好容易扯火嘅。但係淨係對你容易扯火嘅啫，其他人同佢相處好好嘅。咁個原因係咩咧？係佢乞人憎啊，定還是我耐性唔夠咧？咁你都要諗諗喎。啊，佢顯露我哋有啲嘅成長嘅地方。當然可能嗰個問題喺對方身上，但係有時亦都可能喺我哋身上，因為我哋唔係咁容易睇到我哋嗰啲嘅不好嘅事實啊嘛。我哋最容易睇到就係嗰啲不真實嘅好事。對嘛？啊，明明 EQ 唔高都話自己 EQ 高，即係好容易睇嘅啫。嗱，咁呢個咧，我覺得呢本書呢一點都幾好噶吓。其實好真實噶，其實好真實嘅。大家有冇咩分享啊？大家可以謙卑啲，分享下你生命一啲不好嘅事實吓，有冇啊？應該好多噶啦。你哋自己睇呢本書有冇少少呢度一啲嘅分享、一啲提醒啊？首先你同意佢嘛？同意嘛？都同意係嘛？嗱，咁咧佢就話面對真理嘅心態咧。嗱，咁呢度咧我就跳到去429頁啦。嚇，咁佢嗰度寫住咧面對真理嘅心態，喺429頁至到434頁。咁佢有一句説話咧，佢話我哋面對真理嘅態度，人生咧就會如何？即係我哋對真理個開放程度越高咧，咁我哋嘅人生就會越唔同。啊，即係話我哋生命裏面越少好嘅，頭先嗰個係咩啊？我哋生命裏面越多一啲事實，越少一啲不真實嘅好事咧，不真實嘅事實或者好事，咁我哋嘅生命就越嚟越成長，因為我哋面對我哋嗰啲不好嘅事實啊。英文我估佢係做 true bad things， 英文版應該係咁樣，好似係咁係嘛？唔係係嘛？唔 sure 係嘛？嗰個不真實嘅好事咧就係 untrue good things 咁樣嘅，即係可能啲時間習慣下㗎嚇，有時轉咗2隻字咧就改變晒嘅。嗱，有時你要欣賞一啲嘅人咧，佢用相同嘅字調嚟調去講一啲好唔同嘅嘢咧，你要欣賞佢哋可以做到咁樣嘅，因為呢啲係經過佢哋消化咗好耐，
先能夠用同一隻字調來調去講唔同嘅嘢㗎。如果對我哋嚟講咧，可能我哋要講水蛇春咁耐，講完大家都唔明㗎。咁你要欣賞嗰啲嘅呢啲嘅老師或者教授。嗱咁咧，佢話喜愛真理啊，喺430頁嗰度咧，佢話學習喜愛真理嘅困難有兩種，有些人呢曾被脫離了愛嘅真理所傷，比方有些人嚴苛嘅批評，有些人則曾被前後不一致嘅真理所傷，他們總是無法肯定真理究竟是要幫助他們，還是要處罰他們。咁我覺得佢探討喜愛真理之先呢，佢都講到我哋人呢，有時對喜愛真理都有啲實際上嘅難處。咁佢第一個難處就係呢，因為有啲人佢曾經可能佢開放過俾個人去接受一啲嘅真理，但係可能對方係一個嚴苛嘅批評，或者佢嘅生命前後不一致，即係講一套做一套，咁變咗佢對開放俾真理、學習真理呢，就大打折扣啦。咁個作者都先指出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嗰個前後不一致啦。咁呢個我覺得個作者呢都幾合情合理，亦都係啲人生經驗嚟嘅。唔係話學習真理、喜愛真理就一嘢過就抌出去，而係都要考慮到大家有啲經歷，可能係以真理嘅名而係被傷害過。咁呢一點呢都係幾好嘅。佢話咧，另有些人咧會體會較多嘅係縱容而非真理。咁呢個正常情況都係咁嘅。因為說出真理嘅人咧，普遍嚟講有10個有8個都唔講嘅。佢唔係話講啲歪理，但係佢唔會講嘅。我會覺得啦，10個有8個都唔會講嘅，剩翻嗰2個可能會講。咁變咗有時你唔講咧，就冇乜所謂，咁啊變咗慢慢變縱容噶咯。佢話他們嘅意志同觀念都還未受真理嘅挑戰，所以到最後他們常變得任性而自我中心。所以喺教會裏面，我哋要推動弟兄姊妹嘅屬靈成長咧，真係所以要不斷嘅教真理，不斷嘅教真理係必須嘅。如果唔係，我哋冇俾真理嚟到挑戰咧，我哋慢慢咧就變得自我中心同埋任性嘅。好，大家呢度有冇咩問題咧？咁第二啦。咁佢呢度咧就話要忍受真理嘅痛，我又覺得佢呢度又覺得幾好㗎吓。佢話咧，我哋所內化嘅愛越多，就越能承受真理。你覺得佢呢句說話想講啲乜嘢啊？當我哋講話喜愛真理、面對真理嘅心態啊嘛，你覺得佢呢一句？我哋裏面內化嘅愛越多，我哋就越能承受真理。上堂嘅時候呢，咁以前呢，有一個導師話我舉咗一個例子嘅，唔知嗰陣時學咩啦，舉咗一個例子，跟住佢同我講，我話我好有愛心，我點樣對屋企人乜乜乜，佢話我居然冇愛，佢話你冇愛啊，你係根本冇愛對你，你仲話你自己有，我覺得唔係喎，我不嬲都覺得，我唔會覺得自己冇愛噶嘛，有邊個覺得自己冇愛嘅係咪？咁我話吓，我真係好痛，即係我估唔到原來你咁樣睇我，但係而家咁樣一路睇翻起咧，我都覺得
可能我真係嗰一次或者一直以嚟都係自私，都係冇愛。佢講得可能就係啱，咁係好真理嘅之痛咯。我覺得就係、即係我唔會覺得自己冇愛，但係嗰一次俾佢咁揭發咗之後咧，我就話可能我真係冇，我要面對自己噶嘛，係咪啊？如果唔係，我咪永遠都冇愛咯，係咪啊？我自己唔覺得啫，但係人哋會覺得噶嘛。被佢揭發咗，呢個揭發呢個字真係可圈可點。揭發呢個字有冇一個好啲嘅動詞咧？呢個揭發真係 not going anywhere。揭發，但係我明你意思嘅嚇。佢呢度嘅，其實我就咁睇呢句，我唔係好明嘅。我係睇翻如果你覺得真理實在太傷人了，或許係你嘅根基需要增強和加深，才能讓你撐得住。我係睇咗呢句，我先明白佢上面嗰句嘅，即係話我哋裏面愛嗰個容量好少咧，我哋係承托唔到更多嘅真理。但係如果我哋本身都係一個一直被愛有愛充滿嘅咧，其實當一個真理殺到嚟嘅時候，我係會面對到我需要改變我嘅缺乏咁樣，係咁嘅意思。所以有啲弟兄姊妹，如果佢對真理係好抗拒，入唔到佢心，其實調翻轉喺我哋牧養裏面咧，其實可能佢一直就好缺乏愛，咁都得。即係原來佢嘅固執，原來就係佢一直都係缺乏被人關心、被人愛，佢冇乜愛嘅容量喺佢裏面啊，所以佢係忍受唔到真理帶俾佢嘅痛苦嘅。但我預備呢度嘅時候咧，我諗翻有時阿蘇同我講啲嘢嘅，你好奇怪，我唔係成日諗佢同我講嘢噶。雖然佢係一個相當有智慧嘅人，星期日我都唔講真話嘅。唔係佢話咧，我係一個好自信嘅人。咁點解我自信咧？佢觀察我，因為佢話咧，我阿爸阿媽都對我咧，即係都相當唔錯嘅，即係好錫我。佢睇得到我阿爸阿媽。當然佢哋係好傳統嗰啲父母啦，即係上一代都係好傳統。但係咧，我自己諗翻都係喎，好似我諗起我爸媽對我都冇任何唔好即係負面經歷嘅喎。當然我記得我以前喺我爸嗰度偷咗5蚊咧，俾佢打咁樣啦，偷咗佢5蚊俾佢打咁樣。咁呢啲係抵打啦，叫做係咪？即係唔係佢亂嚟啊嘛？咁我都係諗唔係好多，即係諗唔到佢對我負面啲乜嘢。咁特別你人大咗，你會更加明白佢哋都喺佢哋嘅限制裏面做佢應該做嘅嘢啦嘛。雖然佢16歲就送咗我過嚟呢度自己讀書生活，所以我16歲就離開咗佢哋噶啦。咁咧佢就話：點解你會咁自信咧？咁就係一直你阿爸阿媽都對你好好啊，即係佢放咗好多即係啲正能量喺你裏面，即係有信心嘅一個人。咁我諗下都係嘅喎，諗下都係嘅喎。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因為我裏面可能細細個已經無形中有父母對我好啦，自己都唔覺啦，係嘛？咁到大個原來影響咗我承托真理呢樣嘢，變咗你點話我都係有嘢要改變，但係我都幾好㗎，即係我有個基礎啊。即係我唔會俾嗰個外邊嘅真理咧，好似拆哇死我乜都我散晒啦咁。即係拆極咧都有個根基喺度。咁當然信咗耶穌之後，耶穌即係神不變嘅愛就成為我嗰個基礎啦，係嘛？好似Billy Graham 佢好中意嗰首詩歌噶嘛，大家知唔知啊 ？Just as I am， 佢佈道會嘅時候唱呢首歌嘅 Just as I am， 即意思就話。神按住我嘅本相嚟到愛我，就係咁啦。佢唔係要我改變先愛我，而係佢按住我嘅本相嚟到愛我。而喺佢嘅愛嘅裏面，佢俾我成長嘅空間係咁樣。咁
咁有呢個咁嘅神學基礎，我哋係可以面對真理嘅。有呢個咁嘅神學基礎，我哋係可以不斷悔改嘅。所以弟兄姊妹唔使咁固執噶，你唔完美係事實嚟噶啦。你冇信心、冇盼望、冇愛心係一個事實嚟嘅啫，係等幾時有人揭發你咁嘅解嘅啫。OK 嘛？咁我覺得呢部分咧，大家都圈住佢喎。我再重複喎，啲書太乾淨係罪嚟嘅喎。第三咧，佢話敏銳分辨真實與虛假。佢用咗咩例子啊？弟兄姊妹，你大家睇咗啦嘛？佢用咗咩例子嚟到去講呢一點啊？面對真理嘅心態，鈔票係嘛？佢個鈔票佢嗰度講緊乜啊？如果依家先讀都唔係慢嘅，讀下啦咁佢都係講到銀行嗰啲櫃員咧，佢哋接受辨別真錢同假錢啊。咁佢都會俾啲真錢係咁數嘅，唔會俾啲假錢係咁數㗎，啱唔啱啊？咁到佢一摸啲假錢啊，咁佢就知道嗰啲係假錢啦，因為摸嚟攞去都我哋都唔知質地都唔同咁樣。咁佢就話我哋敏銳分辨真理與虛假，其實係咁樣。我哋唔係一定要不斷去追每一個新嘅異端佢哋嘅內容，當然基本要知，咁咪要知下啦。東方閃電咁樣點嚟嘅咧？咁樣。但係我哋最重要嘅就係認識我哋本身嘅真理。當你一聽到啲非真理嘅嘢，你就好敏感嘅。喺神學院裏面咧，主要讀嘅就係讀什麼是真理，佢並不是去讀什麼是異端。異端嗰啲係 elective 嚟嘅啫，必須修嗰啲咧就係乜乜系統神學啊，乜乜神學係正統嘅。佢淨係教你什麼係正統嘅啫，因為你時代成日都有唔同嘅異端出嚟噶嘛，咁你到時出嚟你咪認識下咯。但係起碼你知道佢係異端啦，講一兩句你就知噶啦嘛。咁有時我哋點解會唔知咧？因為我哋唔數慣真錢啊，對真錢嗰個質地、嗰個手感唔夠啊。咁呢個就係敏銳分辨真理與虛假。特別我哋人嘅傾向係中意聽啲虛假嘅嘢噶嘛，係嘛？你幾好啊，你幾好啊咁，係嘛？我哋係中意聽虛假嘅嘢嘅。咁但係當我哋對真實嘅嘢越嚟越熟悉咧，即係當人同我哋講虛假嘅嘢嘅時候，我哋都分辨到嗰個係一個禮貌嚟嘅啫，唔係講到我真實嘅我，得唔得啊？呢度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一齊讀呢一本書咧，都係一個數真錢嘅過程嚟噶，一個數真錢嘅過程。有時我覺得閱讀同聆聽嘅分別係咩咧？聆聽咧，你一個鐘可以聽到即係成個嘅好豐富嘅內容，但係一般咧你都唔會話喺呢10秒嗰度停咗落嚟，又聽翻嗰10秒精警嘅內容，你一般都唔會啦，係咪？除非你抄筆記嘅啫。大家同意嘛？嗰個鐘你就飛過噶啦，無論幾精警你都俾佢飛過噶啦，你就諗翻嗰句說話嘅啫。咁但係閱讀咧，你就可以嗰一頁你可以成個鐘都停喺嗰度。咁嗰個你如果嗰一頁咧，你願意或者有啲嘢係提醒你嘅，你停足成個鐘咧，咁嗰啲嘅內容咧就真係會內化喺你生命裏面嘅。有時我講道我都或者教導都會 call 好多啲書噶嘛。有時係我預備嘅時候我諗翻起嘅啫，因為好深刻嘅喺我個裏面，我真係知道佢喺邊嘅。我只不過寫翻落個 PowerPoint 咁解嘅啫，因為有啲嘅段咧，有啲嘅 quote 或者有啲嘅章咧，對我係好深刻嘅，因為我會停喺嗰度好耐，或者常常翻去嗰度睇翻嗰啲嘅內容，咁我相信聖經都一樣啦，當然聖經都絕對係添啦，
好啦，咁呢度咧，我希望我哋屬靈嘅成長咧，呢個係一個導讀啊嘛，嚇，即係意思話係引介嘅啫，自己翻到去都要讀㗎嚇。呢個唔係幫讀啊嚇，呢個係導讀，唔係幫助你讀，唔係幫讀嚇。另一個咧就係學習與奧秘同未識嘅真理共處。哇！喺12:05啦喎，咁即係講幾頁，OK 喎，咁我又可以過咗個主學咯嚇。即係快樂嘅時光真係快嚇，起碼從講嗰人嘅角度。咁佢話學習與奧秘和未識之真理共處。嗱，咁佢嗰度講到咧，佢話有些靈命成長體系俾一種感覺，好似每一件事都係非黑即白嘅。咁我哋可以理性上覺得嗰樣係啱，嗰樣係唔啱，但係去到我哋生命嘅成長，都真係唔係非黑即白。每個人都有一個難處，係佢可能需要一段嘅時間去突破。咁佢話咧，聖經卻教導我哋咧，我哋要留些空間俾未知嘅事。佢引用傳道書8章17節，有時讀屬靈書籍會幫助我哋更加認識聖經係咁嘅。可能我哋自己就咁讀聖經咧，我哋讀到傳道書，我就看明神一切嘅作為，知道人查不出日光之下所做嘅事，係咪？可能我哋就咁讀完，OK， 日光之下咁又過咗啦。咁但係讀屬靈書籍咧，你睇到一啲嘅作者佢用聖經咧，講到我哋人生成長都要留一啲嘅空間俾我哋，即係有空間留俾奧秘啊。咁原來呢節聖經就可以嚟到去成為呢個奧秘一樣咁嘅經文，係嘛？嗱，咁呢個亦都係豐富我哋對聖經嘅認識嘅。所以我鼓勵大家咧讀屬靈書籍，喺屬靈書籍裏面咧又翻去聖經，喺聖經裏面咧即係要俾我哋睇到原來聖經都係講我哋人生裏面有好多未知嘅事，係我哋需要咧去留心嘅。嗱，咁佢就話咩咧？我哋的確需要向神求智慧，像所羅門那樣，但也需要學習依靠慈愛嘅神，按時賜下我哋最需要嘅真理嚟到醫治我，係按佢嘅時候，唔係按我哋嘅時候，但係喺佢嘅時候嘅下邊嘅基礎係佢不變嘅慈愛。喺我哋等候嘅過程，依靠嘅過程，佢就引用所羅門嘅例子。我哋喺當中喺個奧秘未知嘅裏面，我哋又求智慧，得唔得？所以一段嘢都好豐富嘅，都講到好多一啲人生一啲好真實嘅嘢。好嗱，咁鼓勵大家咧喺我哋一啲嘅面對真理嘅心態咧，咁作者指出6樣嘢。咁頭先咧我就分享4方面咧，係喺我閱讀嘅裏面咧，俾我有不同嘅提醒嘅。嗱，咁佢提到真理嘅來源啦。佢話首先咧，佢話真理嘅來源嚟自佢嘅靈。佢嘅同在，聖經真理嘅來源，頭先都開頭提及，聖經都係神所默示嘅，教訓係正面嘅，督責係負面嘅，使人歸正即係叫人改變啦，亦係負面嘅，教導人學義亦都係正面嘅。頭先開頭講到教導同管教或者責備都需要啊嘛。原來聖經裏面咧都係有正面同負面嘅教導，一個係積極嘅，一個係消極嘅。即係話如果神要建立我哋，往往佢會點啊？管教或者拆毀，
係嘛？先拆毀，然後就先再建立，係咁樣。嗱，咁佢話另一個真理嘅來源就係人啦。佢話聽從生命責備的，必常在智慧人中。一句箴言15章31節，真係一個好寶貴嘅一節經文。神都係透過一個智慧人，或者喺主裏面嘅人，或者神都會透過一個非信徒添，係咪？等於神喺舊約歷史裏面都會用外邦嘅皇帝成就佢嘅事噶嘛。聽從生命責備的，必常在智慧人中。佢話第四係我哋嘅良知。佢話常存信心和無愧嘅良心。但係佢話咩呢？有人丟棄良心，就在真道上如同船破壞了一般。當然，我哋嘅良心係被罪嚟到去污染咗、扭曲咗。但係我哋已經有聖靈喺我哋裏面啊嘛，聖靈已經光照 regenerate 咗我哋嘅良心。良知，我哋嘅良心，我哋嘅 conscience， 亦都係一個真理嘅來源。特別我哋已經有聖靈嘅基督徒。第五，佢會藉着環境。咁佢呢個作者用哥林多前書講到以色列人以前喺曠野，佢哋倒閉悖逆，然後依家成為哥林多教會嘅鑑戒，藉着一個嘅環境。咁咧，頭先咁咧，神咧都藉着一個環境嚟到去好多時候對我哋說話嘅，特別喺一個即係艱難嘅環境嘅裏面。咁所以如果你哋有時唔係太順利咧，咁嗰個都可以停落嚟諗下神嘅，即係有時有迂迴嘅路咧，就行得慢啲咯。嗰個時候行得慢啲都唔係唔好嘅。有時你有冇試過揸車？你行開嗰條路俾人哋封咗路，你要行條新路啊嘛。你行條新路嘅時候，同你揸平時嗰條路個速度會唔會唔同咧？係正常你會慢啲啊嘛，啱唔啱啊？因為你未行過啊嘛條路。咁你揸得慢，你先會睇到某啲新嘅嘢。平時你揸慣咗啦，揸得快啦，你係唔需要留意其他嘢，就係望前邊。你一揸 detour 嗰條路咧，你又望左望右，又行慢啲。咁神可能喺嗰啲 detour 嘅裏面，又同我哋有啲嘅提醒，有啲嘅說話。特別喺我如果從人生嘅角度，有時嗰啲嘅 detour 就係俾我哋從 revisit 翻，係唔係有時嘅焦點放錯咗？係唔係工作太忙碌？係唔係忽略咗兒女嘅需要？係咪教會嘅侍奉太忙碌，忽略咗同丈夫先生嘅需要？咁呢啲都係環境裏面咧。佢話這些事都係我哋嘅鑑戒。好嗱，呢度咧喺422至到424頁咧，佢講到一啲真理嘅作用。咁咧大家咧可以翻去咧去睇睇。都係有啲嘅重複嘅地方㗎吓。所以咧，你覺得嗰啲重複咧都可以揦一揦佢。如果對你唔係太過好似又特別深刻嘅話，冇問題㗎吓。另外咧有一度就係神所安排嘅成長真理。咁佢都提出一啲好 practical 一啲嘅指引吓。咁你大家可以咧喺424至到426嗰度睇一睇。喺第18章嗰度咧，咁佢就講到被動同主動嘅題目啦。佢首先講我哋要主動之先咧，喺第18章開頭啊，佢話神做事，我哋也做事。
但係佢係先強調神一直喺我哋生命裏面工作，佢冇話神停止工作，即係話神一直喺我哋屬靈成長上邊工作，神一直喺我哋個人成長、夫婦成長上邊工作。我父做事直到如今，但我也做事。咁咧，然後咧，佢就喺18章嗰度咧，佢就有講到，我覺得都講得相當好嘅嚇。咁佢話神把人劃分咧，就成為兩個大嘅任務，喺441頁嚇，441頁。佢話神把人生劃分成兩大要務，第一就係工作，第二就係愛。咁佢引用亞當夏娃啦，佢即係放喺嗰度治理管治神嘅創造啊嘛，同神有深交，亦都彼此有深交。咁佢呢度就係講到一個治理同管理，就係工作同神嘅關係，兩個人嘅關係亦都係愛嘅工作。咁佢係同創世記俾我哋睇到神把人劃分呢兩個大嘅任務。所以如果我哋工作係可以點講啊，越嚟越成功嘅，一個崗位去到另一個崗位越嚟越多錢嘅，生活條件越嚟越好嘅，但係如果我哋另一個嘅任務忽略咗咧，你整個嘅人生你 fail 咗一半，我會話 fail 晒添。咁呢個創世記俾我哋睇到，我哋神要我哋喺成長生命責任裏面兩條軌道啊，工作管理治理，同埋一種同神嘅深交，同埋彼此之間嘅深交。佢話咩呢？佢話能反映出這兩個面向的才是美好嘅人生。屬靈而有人情往來的人，必具有主動而有意義嘅人生目的。他們不但與人在情感上深深相繫，也有使生命更豐富嘅工作、侍奉同埋嗜好。咁我覺得佢喺呢度呢，都係講咗我哋人生一啲好似兩條好主要嘅路線，好主要嘅路線。咁然後佢就話啦，行動與愛呢就緊密嘅交織。咁佢講完工作之後，佢再講愛嗰部分啦。我相信佢會認為呢，我哋喺工作裏面管理上邊一般都冇問題，因為成長你都做啦咁佢話愛方面，佢就話呢，需要實際上嘅行動嚟到去表達我哋真係一個有愛嘅人。佢話要與神和別人有情感上嘅聯繫，佢話得費一番努力，並需採取主動，還要花功夫去找到安全嘅人，啲 safe people。佢哋另外一本書叫做 safe people 嘅，冇記錯嚇。即係我哋喺啲 safe people 嘅裏面，喺啲 safe place 嘅裏面嚟到赤露敞開，向他們吐露心事，坦誠相對，接納他們的實話實說，也對他們說實話。佢話關係一點都不是被動的，絕大多數嘅人都知道，最寶貴嘅關係正是我哋投注最多精力嘅。呢度提到我哋真係一個喺愛嗰個要務上邊咧，我哋要做得好咧。佢話你一定要係有行動上邊嘅主動，行動上邊嘅主動，花功夫去找一啲安全嘅人，即係你意思就話你刻意要去建立關係嘅，即係就係 intentional， 即係你唔好等運到，你真係要刻意嘅。譬如有啲你珍惜嘅啲弟兄姊妹嘅，未必團契有50個人，你未必個個你都可以有咁嘅空間啦。
咁有3、4個，你覺得啊，你真係覺得佢都好喺主嘅道路上邊，大家都有互相鼓勵乜乜乜咁。咁你多啲去主動去揾佢，主動去關心下佢，或者問下佢呢排係點樣。你主動啲去揾佢，主動啲單獨約佢出嚟食下飯。2個家庭，你約佢屋企，佢約嚟你屋企咁樣。嗱，咁呢啲你都係要刻意去花功夫啊，花功夫。嗱，咁呢個你呢啲嘅主動咧，就係代表你喺愛呢個範疇裏面咧，你係成長緊啦。唔好淨係心態上，你好似好關心佢喎，即係你唔好喺心態上愛人喎，冇人知㗎，你自己感覺良好嘅啫，其實係冇愛心嘅表現嚟嘅咋，因為你冇行動啊嘛。即係我好愛我太太咁，我好愛佢，好愛佢嘅。咁但係我翻到屋企又唔同佢傾偈，咁你覺得係咪愛啊？啱啱唔 work 㗎嘛，啱唔啱啊？我真係好愛佢，我真係好愛佢嘅咁。係嘛？咁你個愛都冇表達出嚟，咁你真係唔係真係愛咯？係嘛？嗱，咁佢呢度就係講成長有行動啊，個重點係咁啫，個重點係咁，好唔好啊？咁你有行動，弟兄姊妹或者對方先感受到你真係愛佢啊嘛。有時我中意主學就好啲，我可以講得比較即係呢啲話題都講多啲，因為講到我就好少係愛嚟愛去咁樣。因為我唔好似我唔係嗰類人咁啊，真係，可能李牧師會適合啲嚇。呢啲音樂人比較情感豐富啲。佢上2個禮拜英文堂講到咧，講到臨尾，去到臨尾佢又彈一彈琴，彈個莫扎特咁樣嚟到去illustrate 佢個講道啊嘛。哇！真係〜即係有一日咧，我講到呢個二胡出嚟拉咁樣，真係呢個多才多藝，真係，唉！嗱，咁佢就話咧，先採取行動，佢和好公平啦，坦誠負責。咁佢嗰度，佢話我哋採取主動咧，佢話咩咧？主動投入成長，還有一個意思，就係咧，有時候咧，我哋都會失敗㗎。咁佢都提醒我哋咧，失敗係我哋常常發生噶啦。佢話喺錯誤中學習。咁佢444頁嗰度咧，佢話雖然咧舊嘅生活方式，即係話我哋被動嗰個方式啊，我哋慣咗嗰個方式咧，佢話係我哋最舒服噶啦，所以我哋先係咁啫嘛。咁佢話舊嘅生活方式可能係比較舒服，但係多半係基於懼怕或習慣。咁佢呢句説話，我希望你哋 underline 佢啦，喺你書嗰度。佢話往往我哋最舒服嗰個 way 咧，唔一定係信靠神嘅道路。你主動去關心人，梗係會被拒絕噶嘛？有時係咪先？咁你都要學習下噶，或者關心嘅裏面自己又唔係好識關心人，講錯嘢咁，亦都會有咁啊。咁咪從中學習咯。咁總之咧，佢就話舊嘅生活方式可能係比較舒服，但係咧非信靠神嘅道路啊！咁我覺得呢句説話都幾好噶啊！好，咁啊差唔多噶啦嚇，差唔多啦嚇。嗱，咁喺呢一度咧，佢講咗個例子，佢話多年前咧，我才明白原來跟人相處，佢話佢發現自己啊跟人咧都相當嘅疏遠嘅。喺佢本書嘅裏面，佢自己去講到喺445頁嘅嚇。佢話尤其咧，不大會把自己嘅掙扎同難處説出來，因為人傾向都有逞強噶嘛嚇。特別佢係做輔導噶啦，大家都知道啊，呢兩都係做輔導嘅。佢聽慣人哋嘅軟弱，到自己講軟弱嘅時候未必得噶。因為佢一直係嗰個輔導人啊嘛。咁同埋我相信一啲做輔導嘅人，佢要保持專業，保持距離噶嘛。咁變咗你形成咗一個 default 咁樣，嗰個就係佢個毛啦。
咁我相信佢都係講緊佢啲真實難處嘅。咁我睇嘅時候，我就知道佢講乜㗎啦嚇。佢話而我而言咧，對我而言咧，回應別人嘅生活並與之保持距離比較容易。後來在誠實又有愛心嘅朋友協助之下咧，嗱，誠實同愛心嘅朋友啊嚇，佢講啲 safe people 啊。佢話我逐漸了解到如此緊閉心門對我並冇益處，也讓我錯失許多原本可在人際關係中經歷嘅屬靈生命。然後佢做一樣嘢咩呢？於是我決心做一個誠實面對自己情感嘅人。我覺得這是我邁向靈裡誠實嘅第一步。即係好似大衛頭先引用嗰首詩篇51篇嗰度呢，內裏嘅誠實，內裏嘅隱密處。從此我就積極投入一種屬靈嘅靈情。咁我下邊嗰度又寫咗一二咁樣啦。一個係我打開了和一些人深交往之門，他們也會向我吐露心事，於是我哋就一齊成長啦。就佢唔係淨係自己成長喎，原來佢自己嘅接納到人哋對佢嘅提醒，然後佢又同人開放，咁我哋就可以一齊成長嘅，唔係淨係自肥啊，一齊成長嘅。神放我哋喺度呢個目的就係咁啊，神放我哋喺度就係要我哋一齊成長嘅。咁然後佢又話啦，第二個結果呢，就係有些人原本以為只是一句簡單嘅寒暄，我卻認真嘅回答。呢個係真實㗎啦嚇，他們反而不安起嚟，不但他們覺得怪，我也認為對彼此嘅往來並冇助益。有些人會試圖去了解我所說的，有些人則乾脆轉移話題，甚至有些人無言以對，因為根本不知道說什麼才好。咁呢個就係你好難同佢建立到深刻，唔係敵人啊，你就同佢建立唔到關係㗎啦。咁呢個可能亦都會有種被拒絕、被唔明白。咁呢個就係喺嗰個裏面要學習嘅。最好嘅就係第一點嗰度啦，啱唔啱啊？最好就係我寫1嗰度啦嚇，嗰度最理想㗎啦。咁但係往往係發現第二嗰個情況嘅。咁但係你接觸到第二個情況咧，你都唔好氣餒，呢個係常常發生嘅嚇，唔一定係對方有惡意，即係佢就係承載唔到你嘅真實，因為佢就係唔識得反應，咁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哋要揾一啲咧，如果我哋弟兄姊妹喺呢本書呢啲慢慢學習，大家都成為一個可以彼此呼應嘅群體咧，我哋就增多第一點嗰度，減少第二點嗰度，咁一個就係一個屬靈嘅群體，真係。咁真係一個教會嚟㗎啦，我覺得。好嗱，我今日咧就停喺度。最後咧，我想翻去自己睇，大家睇下，係嘛？最後咧，呢度唔講啦，喺自己睇啦嚇，都係被動嗰啲咁嘅嘢啦嚇。不過原來後邊仲有咁多㗎。好嗱，452頁嗰度最後一句咧，佢都提醒我哋。警告咧，有時主動嘅人咧內心不足，希望昨天咧就看到成果。佢咪寫昨天啊？可能我寫錯咗係嘛？希望今天啊，可能我打錯字嘅真係慘啊！昨天看到成果。最後一章咧，我哋可以學習如何給自己時間成長。咁所以呢個咧係阿路 L 係嘛？下個禮拜咧就同我哋講19章。咁然後再下個禮拜咧 ，Jenny 就會講13、14章，因為我哋有一個禮拜咧，我哋放咗假啊嘛，我哋要補翻嗰13、14章千祈唔好以為我哋讀完19章你就唔好嚟啊，到阿 Jenny 自己喺度講，咁好慘。好，我今日咧就停喺度，大家冇咩問題啊？我太開心啦，我完咗我呢一堂嘅任務啦嚇。好，不如 Karen 為我哋做個結束禱告啊嘛 ，Karen。
Amen. Amen. Amen.